大家好，感謝大家咧嚟到香港仔學校啦。咁就我係第一個作曲嘅同學。咁我首先都分開幾個部分啦。首先介紹我自己先啦。咁我就喺度錄音樂啦，三年前開始。咁三年之前咧，其實我幾乎就冇識音樂嘅，咁只係彈過下琴咁嘅啫。咁就踏入嚟咧，我就由一個五級琴啦嗰陣時，就一路去到而家八級樂理啊、Amos 啊，咁去到今日可以去即係去做一個西遊啊，同埋最終考咗入演藝嘅作曲系啊，咁都係音樂校俾我，所以首先咧都好感謝音樂校先。咁可唔可以請請學下？咁好感謝校俾呢個機會我喺度係咯發表我嘅作品啦，因為真係唔容易。咁喺度發表嗰個過程咧，其實係由作曲啦，去到揾同學去奏啦，跟住練啦，跟住彩排啦，去到後期去搞今日 program notes 咧，大家去 download 去到去宣傳啦，跟住邀請大家嚟咧，咁係我都覺得比我想象中難好多。咁所以我都想感謝我嘅主啦，因為如果我冇一唔信主，我覺得都比較好困難做得到就咁，所以都想感謝主嘅。咁想簡介下個作品啦。個作品咧就會分開四首嘅，係啦，咁就叫做中暫時，英文係 Journey to the， 係啦，冇嘅，咁就因為嗰個結論係大家係自己讀嘅。咁第一首咧就描述一個人咧好混沌、好混亂嘅狀態嘅，咁所以個調性咧比較唔穩定啦。咁第二首咧就去到一個當好似穩定啲咯，就會遇到魔鬼，佢會嚟同你。一場追逐嘅遊戲，咁我就俾一種感覺咧，就第二首叫《卡古蘭波》，叫《捉迷藏》，係日文嚟嘅，咁就用嗰個序列音樂寫成嘅。咁第三首咧就係、叫《Maze》，就係咧係做一個迷宮，咁就係、好似追逐過後咧，就去到個迷宮咁樣啦。咁臨尾迷宮出嚟嘅時候咧，咁就慶祝，咁就最尾就係《Fans》啦呢首歌啦。咁就總共有四首嘅，咁四首都係完全唔同風格嘅音樂嚟嘅，咁就。最後咧，我就想感謝我嘅同學啦，因為好難嘅，就可能就因為我寫嘅時候諗住考埋演藝，所以寫得比較困難。咁真係好感謝佢哋幫我練啊！我哋都足足練咗一年時間嘅，係啦，咁啊，咁每個月練一次咁樣，咁就係啦。sorry， 得嘅，咁上下咁都好多噶，每次兩個鐘咁嘅，係啊。咁就係啦，咁就